大家好，我係莊師傅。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咧一個咧叫做腕管綜合症。咩叫做腕管咧？咁其實咧就要首先我哋要知道人體個結構先。隻手指除咗手指公之外，多一嚿肌肉啊。其他嘅手指或者佢自己啊，佢其實咧會有一個我哋叫伸腕肌，即係咁樣叫伸腕肌，一個叫屈腕肌。伸腕肌即係屈腕肌。合埋嗰個就叫做屈腕肌，伸直就叫做伸腕肌。咁啲肌肉喺邊咧？喺晒呢度，喺晒手嗰度，喺我哋個前臂嗰度。OK， 喺晒前臂嗰度。咁我哋其實就係簡單啲咁形容啦。我哋呢啲咧，其實就係wire嚟嘅啫，中間呢啲。你咪見咧出邊咪有啲公仔咧，咁樣我哋捏個掣佢會咁樣嘅，嗰啲有啲咁嘅玩具噶嘛。一捏落去佢會屈埋啲手指咁樣嘅，會屈埋咁樣嘅。一捏落去，捏個掣佢會屈埋。咁其實佢同人體嘅結構有少少似喎。因為點解咧？當我呢邊嘅肌肉收縮，前邊即係我哋呢個白色嘅呢邊嘅肌肉收縮，手指會合埋。當我哋後邊呢一組深，即係我哋曬太陽呢組啊深色嘅肌肉收縮，佢就會伸直。當然啦，呢度收縮，另一邊梗係要放鬆啦。呢邊收縮，後邊梗係要放鬆啦。咁先至即係一邊放鬆一邊收縮。咁收縮嗰邊就負責做嘢，放鬆嗰邊就負責唔做嘢。咁我哋先會做到開合呢個姿勢嘅。咁腕管綜合症係啲咩咧？咁樣咁腕管綜合症咧，首先我哋知道我哋嘅手指呢啲係 wire 嚟噶嘛？呢啲係啲 wire 嚟嘅。咁啲 wire 咧經過咗手腕呢度有一個咧，好似手帶咁樣嘅，有一個叫做支持帶，係嘛？咁就箍住佢，然後咧就再去到連接下低嘅肌肉，連接咗下低肌肉之後咧，連接翻我手嘅肌肉，咁就去做出呢一個動作。咁當呢一個支持帶箍住咗，約束咗你嗰個即係手嘅活動啊。而我哋經常揸 mouse 喺隻手，即係揸住 mouse 喺台面係咁摩擦，咁咧摩擦得多咧，呢條支持帶咧會發炎嘅。咁支持帶發炎之後咧，就會令到啲手指咧麻痹，好似伸唔直又合唔埋咁樣嘅。咁嘅情況咧，咁就係腕管綜合症啦。甚至乎有啲會彈弓指嘅，因為彈弓指又再另一個話題嚟㗎。咁先講翻就係我哋講下揸 mouse，咁令到嗰個支持帶周邊呢度發炎。咁只要呢度消咗炎咪得咯咁樣。咁有時有啲炎症會走咗入去後邊嗰啲咁樣嘅腕管。咁腕管其實咧就類似我攞呢支原子筆做例子啦。呢支原子筆咧係有幾隻顏色嘅。咁當我要用綠色嘅時候，我伸綠色出嚟，個筆頭就會走出嚟啦。當我要用紅色嘅時候，我哋紅色嘅筆芯就會走出嚟啦。咁中間係咩咧？呢一個圈，呢個外邊呢個膠殼就係腕管啦。嗰條管道即係好似飲筒咁樣。而中間嗰啲係咩咧？中間嗰啲就係我哋啲肌纖維啦，就係我哋嘅手嗰啲 wire 啦。咁當我哋手嘅 wire 喺度喐嘅時候，就即係有個飲筒啦嚇，即係嗰個叫做腕管，跟住有隻手喺度，即係咁有中間有條 wire 喺度喐下，就會造成咗我哋呢啲手指嘅活動咯。咁如果我哋活動過度、牽扯過度，嗰個腕管好窄嘅啫，嗰條飲筒啊好窄嘅啫，個管道中間好窄嘅。咁我哋過度牽引啊，或者過度勞損情況底下，裏邊就會發咗炎，即係頭先講啦，嗰條飲筒嗰條 wire 中間有啲炎症，棘住咗，佢過唔到，咁於是就彈或者合唔埋咁樣咯。咁要睇下佢係屬於邊邊咯，伸腕肌定係屈腕肌嗰邊咯。咁呢條支持帶係箍住咗，限制咗佢。咁點算啊？咁樣咁西醫好簡單啫，喺度界一刀，即係喺條飲筒面頭界一刀。嗱，頭先你話你過唔到啊嘛，我界咗一刀，佢出到嚟嘅喎。咁佢咪唔再牽住咯，即係呢度裏邊界一刀，咁佢咪唔再牽住咯。咁唔再牽住嗰個問題係咪解決咗咧？冇錯，腕管綜合症呢個問題係解決咗，但係佢多咗個問題就係個力量嘅問題、穩定性嘅問題。我哋推呢支紅色筆芯，我呢度有一個管限制咗佢。當我哋要活動嘅時候，我哋限制咗佢；當嗰條肌肉要發力嘅時候，我哋限制咗佢。等佢嗰條肌肉、嗰條肌纖維係喺個管道中間，喺支飲筒中間穿梭。咁但係當我哋解開咗佢，佢就會有機會彈咗出嚟。
咁即係我哋發力嘅時候，原本係喺裏邊限制咗嘅，佢係限制咗佢咁行，而今次彈上嚟，即係彈上嚟，咁佢就會發唔到力，或者好容易會冤臂嘅，因為當我哋發力嘅時候，限制咗嗰條呢啲手指喐動嘅時候，因為呢啲嘅肌肉收縮，中間嗰條幹線喺條隱筒度，歪人中間喺條幹線度褪嚟褪去，咁而佢彈咗出嚟，嗰人就發唔到力㗎，即係將個問題變成咗另一個問題嚇，即係西醫好得意嘅，或者係啲醫學名有啲比較有趣嘅嚇，乜綜合症，乜多發性乜症，其實即係乜嘢咧？腕管綜合症，即係腕管嘅問題係綜合嘅問題嚇，好多原因嘅，好難醫，所以叫綜合症。梨狀肌綜合症，因為梨狀肌比較即係因為臀部好多層肌肉嘅，咁佢唔知道點處理喎深層肌肉，咁所以就叫做綜合症咯。咁多發性乜病，即係意思係好多原因唔知點樣處理好，所以叫多發性乜病啦咁樣咯。咁所以叫乜綜合症，多發性乜症，其實就話俾你聽，西醫冇乜方法係啦。咁喺中醫角度係咪冇方法咧？中醫角度其實好簡單，只要將我哋呢度嘅肌肉繃緊嘅疏通翻佢，呢一個佢再拉嘅情況就會得以改善咯。咁係咪一定係100%一定做得到咧？西醫都唔係100%，中醫或者我哋叫做推拿手法係都唔係100%，但係西醫個方法你接受到你就做啦。如果中醫或者係我自己嘅推拿方法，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咯，唔會有二次傷害，即係唔係話我係一定好啊，但係話俾大家聽，搏唔搏得過你自己決定，身體係自己係翻唔到轉頭，戒開咗第時補翻佢啦，補唔翻。當一個人佢係一個彈弓子，佢嚟我度係有一個姐姐啊70幾歲，咁佢咧就彈弓子扭毛巾手麻痹，咁佢嚟揾我，咁佢又好輕微嘅，咁佢就西醫就排咗期，就例如明年4月就見醫生做手術，咁佢個女就同阿媽講，阿媽你咪試下揾阿莊師傅咯，如果10次好翻，咁你都唔使捱一刀啊咁樣，咁佢就膽粗粗試下啦，咁啊揾阿莊師傅啦咁樣，咁我就嚟到當然同佢做疏通啦，咁唔淨止呢度嘅，其實一路做上去嘅，一路疏通晒佢，咁佢當刻係冇咗呢個臂同埋彈弓子嘅，咁係咪問題解決咗咧？只係解決咗一半，另一半係咩事咧？另一半要靠佢自己，咁靠佢自己係點樣靠咧？咁就係唔好再即係好似有啲人係揸貓屎，唔好再喺台面磨啦。咁有啲貓屎係打斜噶嘛，或者係佢 track ball 啊，咁你咪喺上高出咯。咁你就唔會摩擦呢度嗰個支持帶，咁佢個腕管綜合症就唔會再即係我哋幫佢疏通咗，佢就唔會繼續去製造嗰個新嘅病根落去咯，唔會再繼續種個病根落去，佢會停咗，唔再令呢個位置再受傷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扭毛巾嘅問題啦。咁嗰個阿姐就同我講，我同佢講喂，你唔好再扭毛巾。哇，咁我沖涼我都要扭㗎，我唔扭毛巾，咁唔通由得佢濕掟掟咩？我話唔係，唔好咁扭，唔好咁扭。咁點扭啊？毛巾唔係咁扭，咁點扭啊？嗱，我有2個方法嘅，一個咧就揸住個頭扯落嚟，咁但係彈到周圍都係水啊！你接受到你就做啦嚇。另一個方法就係呢條毛巾嚟㗎嘛，勾住個水龍頭，然後雙手去扭佢咯，即係勾住咗水龍頭之後，雙手去咁擰咯，而咁樣嘅動作變成咗嗱，你呢個動作係呢度發力，如果我哋呢個動作係呢度發力，明白嘛？嗱，咁樣扭，同我咁樣旋，我叫佢盡量隻手腕唔好咁多活動，盡量用個手臂去就，用個手臂去就，咁樣扭乾佢。咁佢就好好彩，佢3次好翻，係啦。咁就情況就咁咯。咁所以咧，腕管綜合症、彈弓子，其實最重要係咩咧？最重要係 change 改變嘅生活習慣，扭毛巾嘅習慣，揸貓屎嘅習慣，或者揸嗰個儀器，我可能改佢，改一種係有啲係成隻手放埋上個兜面嘅嗰隻貓屎啊，佢有個兜住我隻手，然後咁樣熬嘅，有啲咁嘅 mouse， 跟住或者有啲我哋叫track ball 啊，嗰啲叫軌跡球，係啦，用 track ball 就唔再用傳統嗰啲 mouse 嚇，或者用 mouse 嘅時候唔好再喺度磨隻手呢個掌根呢個位，唔好再磨佢。
咁另外扭毛巾亦都唔好再係咁樣扭，就改成咗扭爛個水龍頭，好過扭爛你隻手。今日我要分享嘅咁多，多謝各位。